好，呢個係中四嘅問題嚟嘅，就係 more about equations 嗰課啦。咁我都諗咗好耐，佢其實個問題喺邊嘅。咁教落先發現咗一樣好得意嘅嘢。咁啊，呢個 quadratic equation 啦，咁冇問題啦。咁 intersect 嗰條線，佢畫咗個圖俾你噶啦。咁啊，quadratic equation 喺度，嗰條線喺度。咁啊，首先揾翻 A 同 C，即係揾翻依兩個 coefficient 同 constant term 啫。咁我哋做慣咗咧，其實依點係寫翻啦，零負九喺度，因為成日都唔記得咗咧。其實依點嘅 x coordinate 係零嚟嘅。咁如果你記得其實 quadratic equation 嗰個 general form 咧，依個咧係個 intercept 咧直接拍個負九落去個 c 啦。唔記得嘅話咧，就可能寫完零負九之後咧，寫翻個 y 係負九。咁咧依兩個位咧 x 代翻落去都係零啊嘛。咁所以一個 c 都係揾到係負九嘅。咁樣多啲學生就會記得呢個方法。咁啊，最後咧放埋個 point B 入去啦。咁我揾到個 c 係負九，放個 point B 落去咧就係負一。A 就係嗰個二嘅二次加三乘二減九啊。咁啊，撳一撳機就係六，負三調過去係二就對個四落去就係 A。咁啊 A 係二分一嚟嘅。咁啊 A part 答案咧 A 就係二分一，C 就係負九啦。咁我唔使答佢，冇人位。B part 啦，coordinates of A。咦，咁兩個 intersection point，咁其實咪即係我哋放翻 coordinate 落嗰個 quadratic equation，再 solve 翻佢個 y 放翻入去，即係咁樣咯。B part 呢個係 A part，B part 就係放翻個 y 減三喺個位，sorry，個 y 嗰個位放翻 x 加三落去，咁啊二分一 x square 加三 x 減九啊。咁就最快方法就調晒去一邊先啦。咁啊，然之後全式就乘二啦。我將右邊就抄學過，左邊就靚仔啲啦。全式乘二啦，其實好多學生咧去到依步咧就入 F01就做完噶啦。咁就如果 cos method 咧就係咁樣嘅 factorize 咗佢，咁啊揾到 x 等於-6或者 x 等於2。好，咁邊點係 A 咧？咁我哋因為咧 B 嗰點咧係2嚟嘅，咁所以咧呢點係嗰個 B 嚟嘅，呢個係 point B 嚟嘅。咁所以咧 A 嗰點咧個 x coordinate 係-6。咁我哋再代翻落直線公式嗰度啦。咁就係 y 等於-6減3，所以係等於-9。咁所以 point A 嘅 coordinate 就係等於-6、-9啊。好，搞掂。